我哋嘅實驗完全失敗，我哋基利訓練出嚟嘅殺手點解會暴斃而亡？佢哋依照我哋嘅計劃，冇神經經過手術嘅改造，失去痛楚嘅感覺。我哋嘅計劃失敗，將佢哋全部消滅。你唔係話你冇中意嘅咩？冇答應過你。咁你會唔會出 CD 開演唱會啊？你呢種以暴易暴嘅方法係唔得嘅。你知唔知差咁少就可以捉到佢？就因為你出現救走咗佢啊！你係咪幫警方做緊嘢？博士唔止破壞咗你嘅痛楚神經，更加破壞埋你嘅腦神經。你講嘢好似白痴咁。我白痴，豬生出嚟俾人劏嘅，一啲都唔抵可憐。佢哋係人，唔係豬。